又似你個人唔講道理嘅。嗱，我而家正式同你介紹下我自己先。我係一個正能量嘅情感嘅主持人，我係專門調解問題、處理問題嘅，明白未？我係叫廣東平哥，我同時係有自己團隊嘅，我喺度現場直播，知道未？啊，而家你阿妹啊，求助到我哋，你只不過係個契仔嚟嘅，係人哋認翻嚟噶，你個妹先至係你呢個契媽嘅親生女嚟噶，你知道未？而家你個阿妹嘅老公而家等住銀紙去上台醫病嘅，你喺你妹夫出事嗰日攞咗佢哋10萬蚊，而家你妹夫急住睇病要攞翻嚟，你係唔係要將呢10萬蚊攞翻嚟俾人哋睇病先？你話係唔係先？嗱，家人們，大家話係唔係先？認為係嘅要打個對字出嚟，認為阿平哥講得有道理嘅打個對字出嚟，攞翻嚟。講呢啲話好心你肉個腦諗下啦，佢而家病咗，要做手術啊，要嗌我攞錢出嚟啊，係乜嘢啊？喂，你好啦喎，仲有啊，你唔使同我解釋，你講咁多介紹咧係邊個啊？呢啲咧唔關我事，我都唔在意啊，我唔在乎你係邊個。仲有啊，嗱，我咁同你講啦，契仔就都係仔啦，契仔唔係仔咩？屌你何鬧嘢啊！屌，契仔就係仔，契仔可以霸佔晒人哋屋企啲所有啲嘢咯喎，啊！人在屋檐下都要低下頭噶。唔係我嘅咩？咩係霸佔啊？遲早都係我噶啦，只不過依家係早咗些少啫。仲有啊，原嚟咧又係一個多管閒事嘅，唔係啊？喂，我話俾你聽啊，我唔理你咩情感主播咩率啊，我唔理你咁多。我唔理咩電台主持人、律師又好，邊個嚟我都唔驚，就算天王老子嚟我都唔驚啊！係咩？係，冇錯啊！當時咧個係俾咗我10皮嘢係點啫？喂，但係嗰10皮嘢有用到去買魚飼料嚟㗎，你以為我攞去使咗咩？咁啊，既然佢買咗魚飼料啦，咁仲嚟問我攞啊？我去邊度攞俾佢啊？我去搶俾佢啊！你唔講道理嘅，我講咩道理啊？我講嘅就係道理，我話你聽。周亮啊，嗰個死人鳩樣啊，都係一個上門女婿嚟嘅啫嘛。佢依家啊都撇咗啦，行唔到路啦，係咪？就有句話嗌啲咩？做乜 Q 啊？早偷生啊？早生啦！喂，早乜嘢早偷生係嘛？你咁講人都有嘅，你過晒份喎。人哋喂嗰個事實啊，何必喺度拖後腿啊？佢車住阿曉麗喺度，搞到曉麗擔心人哋一世後。阿周亮唔係因為救你先至造成咁樣嘅結果嘅咩？喂，你冇亂噏噃！阿周亮出事啊，唔係我拱佢去嘅喎，係佢自己死要揸住，係佢死要硬住啊，扮小英雄咁，佢自己要揸車。我屌你個人真係冇良心嘅！佢自己攞嚟㗎，係嘛？哇呀！佢搶住開車，係佢將我拱咗落去，自己去碰埋步去㗎，關我 Q 事啊！係佢自己造成嘅，點解要我嚟埋單啊？我話俾你哋知啊，你冇聽曉麗嗰個衰婆喺度亂噏24啊！佢咧個食懵丙嘅，個頭髮長結色短，俾阿周亮咧迷暈個頭，而家係喊苦喊忽。而家咧冇錢去咩啦，就想嚟我呢度攞一筆銀紙啊！你以為我咁蠢咩？我讀咗書少唔代表我蠢。嗱，我契媽都企埋我呢邊噶啦，係咪啊？我契媽咁大年紀啦，我食嘅鹽比你食嘅米多啦，係咪啊？係嘛？真係嘅，仲有啊，我唔怕同你講啊，魚塘啊，本嚟就我契媽屋企嘅。周亮咧一個孤家佬孤兒嚟噶，冇人冇物，佢有本可以住到我哋屋企嚟啊！喂，上門嚟啊，住我哋嘅。喂，佢都係收咗成8世嗰啲咩祖墳墓青煙嗰隻啦。阿陳明輝啊，阿陳明輝抵嘅，係佢自己攞嚟嘅，話你聽抵佢仆啊！咁你都相當係個上門嘅啫。我上咩門啊？喂，呢個我契媽嚟噶，契仔就如親生仔噶啦，呢啲你唔識咩？同你講你唔明噶啦，你哋啲拗晒噶啦，唔想同你講咁多嘢。你而家都係個上門嘅，你知道咪？只不過你以個契仔上門啫，你嗰個妹夫以一個上門女婿上門啫，你兩個都係上門，如果一擔擔其實，但係問題係人哋係正直，你咧就深刻。
你唔使用呢啲話嚟同我講，你想用激將法嚟激我啊嘛，係咪啊？我憑我本事啊，我有本事影到咁嘅契媽，你有咩？你冇咧，冇你就冇羨慕我啦。我羨慕唔到，我做唔到咁嘅事咯。曉麗啊，我自細咧就咁中意佢，佢本嚟就應該嫁俾我噶嘛。咁既然唔想嫁俾我，我可以嫁俾村長個仔噶。如果唔係啊，周亮插咗腳入嚟啊，邊有個周亮咁好啊？俾佢得到個周麗，依家周亮廢咗啦。曉麗咧，一係就嫁翻俾我，二咧聽我契媽嘅咧，一係就嫁俾村長個仔。唔使啊，我話你聽啊，我唔理邊個揾到你，你唔使喺度幫個廢人講咁多廢話，我唔想聽啊。仲有啊，冇阻住我休息嘅，廢話真係嘅，冇得人同你講咁樣。喂，咪走住，事情未解決嘅吓，阿陳明輝。你點解咁唔講道理？我聽你講咗成日，我聽你講咗半日時間，你都唔講道理嘅。而家嗰張魚塘呢，唔係喺你手上邊咩？而且我聽講嗰啲飼料啊，買魚嗰啲飼料你都冇買到。我聽你阿妹去查過嘅，我聽你妹夫呢，就係當初係為咗你救你先至受傷嘅，本嚟佢可以躲避嗰個受傷嘅，但係為咗救你。你妹夫就俾車撞冇咗條腳，你知道未？你呢個妹夫救你，令到自己冇咗隻腳，你知唔知道？你有冇良心噶？你講嗰番說話，你頭先講嗰番說話係咩說話？你頭先講乜嘢？你頭先講，走啲冇咗走好啦，走着啦，係嘛？你咁講人都有，你有良心咩？你明白未？你咁樣講係非常之冇良心嘅。直播間所有嘅兄弟姊妹，你話呢咁樣嘅衰人係咪冇良心？佢個妹夫係為咗救佢先至俾車撞冇咗隻腳啊，即係碾冇咗隻腳嘅。而家佢講佢而家鬧佢妹夫冇鬼用，叫佢走啲着啊！你話係咪冇良心先？打出嚟，打冇良心，冇良心，打喺公屏上面。我冇良心啊！我連應都唔想應你啊，仲會同你講咁多阿支阿佐嘅嘢，我同你講啊，你講咁多嘢做乜嘢啫？阿支阿佐左頭左勢。佢講嘅嘢你就信啊？佢講乜你就信乜噶？好心你用我腦爛啦，諗下啦。我使佢幫我人咁高馬大，我使佢幫我啊！佢仲話佢幫咗我，其實咧佢想害我咋？我話俾你聽啦，其實唔係講啦，你今時今日咁嘅樣，我都唔想踢爆佢。好彩我命大如果唔係啊，我條命仔啊凍過水啦，俾佢咁樣拱一下，就上嚟啊！依家咧就想屈埋我，想問我攞銀紙啊，諗都冇諗啦！嗌佢有咁遠同我躝咁遠，喂，嗌咁遠同我躝咁遠，所有兄弟姊妹，大家話要唔要收佢皮先？你真係忘恩負義啊，顛倒黑白是非嘅。今日呢個銀紙你唔攞都要攞出嚟，攞又要攞，唔攞又要攞，冇辦法啦。我就係要處理呢單嘢吓，我要幫到底啦否則我哋而家就告你。你以為你可以食得落呢筆錢咩？直播間所有家門要唔要佢嘔出嚟？要佢嘔出嚟嘅，打個要字出嚟。呢10萬蚊係你妹夫同埋你嘅阿妹嘅，唔係你嘅，嘔翻出嚟，聽到未？陳明輝先生，我俾機會俾你，冇逼我。如果逼我哋告你。喂，你幾大口氣嘅？我覺得，喂，你知唔知你自己講緊乜嘢啊？你知唔知道你同邊個講嘢啊？仲有啊，你只不過係一個多管閒事嘅主播仔啫，唔通你真係可以將我捉去咩？你唔通真係可以捉到我咩？我想問下，有本事你咪去告咯！我想睇睇你呢個主播仔有幾大嘅能耐，可以吹得我獎。我話你知啦，我契媽都承認呢啲銀紙係俾我㗎，我契媽都話咗跟你有冇半毫子關係啊？冇啊咧，我都費事同你講咁多鳩嘢啊！再煩我，信唔信我想咁揼你鑊金啊咧嗱！我咁同你講啊，呢啲銀紙咧，我唔俾有唔俾嘅理由，你吹到我脹啊！喂，你真係顛倒是非嘅，咁講人都有嘅。你有乜嘢理由啊？你講嚟聽下先，有咩理由？你將呢啲銀紙獨吞，有咩理由？好，你要聽啊嘛，理由啊嘛，我話你知啊，你只係知道其一，唔知道其二咋？你以為我個腳就係好噶，就係好噶吓？我個腳都係受到傷噶，雖然係冇跌斷，但都傷得唔輕啦，係咪啊？呢10皮嘢咪當我醫藥費咯，我都嫌少啊，我仲要貼錢啊，邊個俾我啊？邊個賠邊個啊？佢啊？喂，你隻腳都跛咗，你隻腳都傷咗啊？冇跛到？喂，所有嘅家人們，
佢話佢嘅腳都傷咗喎，大家信唔信啊？兄弟姊妹，大家揸住手機，佢話佢嘅腳都傷咗嘅，大家信唔信？信嘅打個信字，唔信打唔信。